Hello，我係歐域。由5月1號開始，大家嚟泰國嚟曼谷玩，要填網上入境表。咁究竟呢個入境表係點樣玩法呢？今日我就想同大家輕輕咁樣睇一睇。首先嚟到呢一個網址，入到去之後可以揀返中文，撳入境卡，之後填一啲基本嘅資料啦，你嘅姓名、護照號碼。咁假如你係香港人嘅話咧，咁就填翻呢一個位置，揀翻香港，跟住你嘅出生日期、年、月、日、職業、性別就任你揀啦。係居住嘅地方啦。咁我哋係香港嘅話咧，咁就係揀翻呢個位置香港。香港嘅邊一個區啦，咁你都係自己揀翻啦。然後入翻你電話號碼，跟住下一頁。咁你幾時到達啦？咁要喺出發前3日之內咧，你要填㗎啦。咁例如我而家填嘅係4月8號，跟住咧就係由香港出發，目的地 holiday， 咁搭飛機啦，入翻你個方法同埋航班號碼。呢個位置咧就係離境嘅。咁假如咧我又係撳4月8號，亦都係搭飛機，亦都係入翻一個 flight number。嗱，有冇發現呢一度咧係去唔到下一版嘅？因為我即日來回啊嘛。咁 suppose 咧我就唔係停留泰國啦，所以咧佢唔會俾我去下一版嘅。呢個問題咧，咁即係我有嘢入錯啦。咁咧可能係呢一個位哦。咁我揀翻我係9號先走嘅，咁就我 stay 一晚啦。咁呢度咧我就可以揀到啦。咁就揀翻你住係乜嘢嘅類型啦，係可能酒店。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可能有少少棘手啦。咁假如你係嚟曼谷嘅話，就係揀 Bangkok 啦。地區方面啦，熱門地區通常得2個嘅啫，包括就係 Kondor 咧就係阿叔 Planted 切諗嗰一帶嘅。咁咧下邊咧可以揀翻邊一個地方啦。咁通常都係揀翻 Kondor 中間嗰個嘅。而另外一個熱門地方咧就係叫做 Pathumwan 咧就即係Siam啊 National Stadium 嗰一帶嘅。咁咧你都係揀翻呢個就 OK 啦。咁就入翻你個地址啦。而呢個郵政編碼咧可以唔使入嘅。咁假如係 Onut 嘅話就係 Phrakanong。又或者睇翻你係邊一個地方住啦。咁例如可能係 Vietnam 嘅話咧，咁你都係呢度可以揀翻 Vietnam 就 OK 嘅啦。咁咧詳情一定要睇翻你酒店嘅地址，再去揀翻一個適合嘅地區就 OK。而呢一個健康證明咧，假如你係長期 stay 喺香港嘅話，可以唔使填嘅。咁下一步之後咧，就會 review 翻你嘅所有資料，冇問題嘅話，tick 翻呢個位同意，入翻你個 email， 咁就會收到你需要嘅 QR code， 咁就係俾佢過關嗰陣時顯示翻出嚟嘅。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，旅程愉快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